嗱，今日又講下啲術數嘢啦。嗱，咁講下28縮度長短不一嘅一啲原因啦，嘅一啲新嘅睇法啦。其實呢，咁28縮無論你睇七正四餘啊，或者你睇羅庚上面呢，咁你都會見到啦。咁就一般好多人都會知道啦，咁就有所謂嘅歲差啦。咁所以嗰個28縮呢，如果你計算歲差嘅話呢，咁佢就會喺個12宮嗰度呢，就會一路移動嘅。咁大概每70年移動一度啦。咁咧呢樣嘢呢，就大部分人都知㗎。咁但係原來咧有一樣嘢呢，我就唔知道嘅。咁呢個28縮呢，嗰個長短呢係差好遠嘅。有啲呢就長到好似廿幾度都有嘅，最短嗰個好似呢就唔夠一度嘅。咁但係呢個咪好奇怪咯？你去 set 呢啲咁嘅位置去講嗰個無論你講太陽月亮又好，你畫個宮將個天分畫黃道或者赤道將佢分開都好啦。你冇理由分到一個好大一個好細噶嘛，咁咪好難用咯，同埋唔係好合理咯。咁但係咧，原來咧我近排咧我就睇到篇文咧，但係篇文就唔係新嘅喎，係我之前睇唔到嘅喎。咁咧原來咧佢講咧係呢個咧用歲差去睇呢件事咧，係會睇到一啲新睇法嘅喎。咁咧就講咗參考資料先啦，咁我唔讀出嚟啦。咁啊呢有兩篇文嘅，咁就其實我就唔會詳細解釋呢兩篇文講乜嘅，因為佢哋自己都講得好 complete 㗎啦，咁就好詳細嘅。咁其實我只係想講下佢，即係我想簡化啲去講，同埋講啲結論嘅啫。咁咧，首先咧，我哋就要講下歲差嗰樣嘢咧。嗱，當然我哋你從個好平面嘅角度睇，或者你淨係從個天球嗰個圈嘅角度睇咧，你就會 miss 咗一樣嘢啦。呢樣嘢咧，我就係咁多年咧我都 miss 咗，我係冇諗過嘅。咁咧而家你見到咧隔離嗰幅圖咧，其實咧就係一幅天圖啦，即係其實係大概係半幅天圖啦。咁你見到咧佢個圖嘅中間咧，其實就係個黃極嚟嘅。咁外邊嗰個圈圈嗰啲位咧，黃色嗰個圈圈咧就係黃道嚟嘅。咁嗱，我唔詳細解釋，我淨係講個效應係點啫。咁咧喺個如果喺個歲差嗰個情況咧，咁咧其實黃道嗰個圈圈咧，喺相對於個天球嚟講咧，個圈圈係唔會喐嘅。佢只係同個赤道嗰個交點咧，就因為個赤道喐咗，咁咧嗰個赤道嘅交點就唔同。咁嗰個交點咧，其實就係二分點嚟嘅，即係個春分點啦，即係其中一點係。咁但係咧，你見到咧佢紅色咧嘅圈圈咧，佢係有兩個嘅。咁呢個字好細個啦，一個咧就係比較靠熒幕左邊嘅咧就係公元2000年嘅赤道啦，靠熒幕右邊嗰個咧就係公元前1000年嘅赤道啦。咁佢畫咗兩個俾你睇下啫。其實就點解係1000年前咧冇乜特別原因嘅，即係但係咧就係其實咧相對於個天球嗰啲背景嘅行星嚟講咧，其實個赤道咧喺個歲差運動裏邊咧係會喺度旋下旋下嘅。其實佢個位係會喐咗嘅。嗱，呢個就係重點啦。咁咧，其實嗰個結論係點咧？咁咧，嗰個作者咧就即係佢計咗啲數啦，即係嗰篇文嘅作者佢計咗啲數。咁咧，佢就睇到咧，如果將嗰個赤道嗰個圈圈咧係推到去5670年之前咧，咁咧而家咧赤道即係咁咧就嗰28縮嗰個位置咧同個赤道咧係會 match 過而家好多嘅，因為其實而家係西得幾遠下嘅。咁咧而且咧。如果係用5000幾年前嗰個赤道咧，去跨落去嗰28縮嗰個位嗰度咧，跨落去個位置咧係28縮咧，係大致上咧每個咧係會比較平均啲嘅，因為28縮嗰啲形狀咧有啲係有少少三角形噶嘛。咁如果佢西歪咗，佢淨係得個三角形尖尖，咁而家咪得翻好少啦。嗱咁咧就有嗱，當然啦呢度咧佢有少少位咧，佢係你可以話佢特登 miss 咗，又或者可能係我唔知啦。咁就佢係有少少假設咗咧，中國古代咧佢哋用28縮咧係用赤道系統嘅。咁呢樣嘢咧
我印象之中咧，我都覺得好似古天文咧，主要咧係用赤道系統嘅。其實佢哋好似唔係用黃道系統嘅。黃道系統係即係歐洲咧先至比較中意用嘅。但係因為其實就各有佢嘅好處嘅。咁就歐洲可能佢哋有比較早有球面幾何咧，所以佢哋用黃道系統咧，佢哋就會得到黃道系統嘅好處。咁但係即係 by the way 啦，咁呢啲可以再研究嘅。咁但係咧，即係嗱，起碼咧而家咧就有兩樣嘢咧，就我知道咗係幾特別嘅就係、其實歲差嗰個運動咧係會令到黃道嗰個圈圈咧喺個星嗰個背景行星嗰度咧係會移動嘅。呢樣嘢我以前冇諗過嘅。咁同埋呢個28宿嘅投射喺個赤道嗰度，如果係一個古赤道嘅話咧，原來咧係可以係比較均勻嘅。咁呢個結論係幾有趣嘅。咁今日講住咁多先啦。咁就大家如果即係再想深入睇，咁就自己睇翻嗰兩篇文啦。好啊，咁啊，拜拜。